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節目主持人 Eden 啊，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湖心新城嚟拍一條片俾到大家。聽講呢一間開發商放大招啊，咁佢具體係有咩政策去放呢個大招呢？就係因為佢全新加推嘅9棟啊，佢係一字形排開嘅一個戶型97同埋125。咁咩大招呢？大家睇一睇，拎包入住同埋全屋整裝。咁全屋整裝亦都唔係佢嘅大招，最大嘅一個大招就係佢嘅首期。其他發展商2到3萬嘅一個首期，呢度2000至5000就係佢嘅一個大招啦。嗱，佢嘅戶型係有咩特別之處呢？咁我哋入去佢哋嘅樣板房去睇一睇。好啦，嚟到我哋97平方嘅樣板間啦。首先我哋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入戶花園啦。我哋呢個97平同埋我哋嘅129平啦，都係一字排開嘅朝南向。首先呢一個呢，就係佢嘅一個電梯位啊，旁邊就係129。咁首先嚟翻到我哋97平方嘅樣板間啦，我哋入戶門啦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佢嘅一個鋁板嘅一個實木大門，非常之厚重啊，啱都感受到啊。即係子彈一打唔穿啊！真係，呢個呢就係一個電子嘅一個門把鎖3合1俾到你，同埋啦關開門之後，哇！佢兩邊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啊，兩邊都可以做你嘅鞋櫃，放你嗰啲靚鞋係完全冇問題啊！咁啊，首先嚟到我哋整體嘅客廳啦，我哋整體客廳嘅一個進深啊，係去到7.2米深噶，非常之闊啊！佢嘅一個大細嘅空間錯落有致啊！咁啊，再嚟到呢個位置啦，4至6人嘅一個飯台係完全冇問題。咁啊，再嚟翻到我哋嘅左手邊啦，我哋左手邊呢個廚房啦，佢係一個7字形嘅一個廚房，呢邊仲有明窗設計，南北通風嗱，都睇到啲風噓聲啊嘛，係咪先？跟住呢度嘅佢嘅抽油煙機啦、爐灶都係送晒俾你㗎。跟住呢度咧，仲有個位置可以放你嘅一個雙門嘅一個冰箱。單門都 OK 㗎，咁啊再嚟翻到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啦，佢嘅開間啊3.8米，坐落嚟感受下先嗱，哇正晒，放嗰個大概80到85寸嘅電視係完全係好有 feel 嘅。咁啊再嚟睇翻到我哋嘅陽台啦，嗱我哋嘅陽台咧就夠晒闊㗎啦，呢邊個位置就可以放到一台洗衣機，或者你可以放洗空一體嘅一個洗衣機嚟到呢個位置，再整一個島台嗱，水龍頭，再到上面整晒櫃體，放你嗰啲雜物同埋你嗰啲紙巾啊，同埋沐浴露、洗髮水都完全冇問題。再嚟睇翻呢邊嘅 view 先嗱，我哋呢個4棟咧，佢係睇到呢個濕地河濕地公園嘅呢一條河嘅河景房嚟㗎。即係有1說1，同埋啦，對面就係我哋已經建設好咗嘅，跟住再到對面啦，就已經係一個成熟嘅小區。咁啊，我哋呢個位置啦，佢去到我哋嘅嘉禾城廣場都係非常之方便啊，食喝玩樂一條街，而且我哋樓下仲會有自設嘅商業添喎。雖然依家未起，但係佢係今年嘅8、9月份，佢係正式將佢成個商場動晒工㗎啦。咁啊嚟翻到我哋依間房啦，我哋依間房係正朝南向，有1說1下，我哋97平方都做到3開間正朝南向添喎。作為一個剛需性房嚟講咧，總價亦都係非常之低啊。咁啊嚟到我哋依邊嘅洗手間啦，嗱，我哋呢個洗手間佢嘅一個空間啦，都係非常之闊啊！點轉身，點揈，沖涼喺度跳舞都得啊！我哋嘅
佢嘅一個廁所嘅坐廁啦，同埋洗手盤、鏡櫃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啊，再嚟睇翻到我哋嘅電腦房或者係我哋嘅書房都係完全冇問題。但係我發現咗佢哋97平方有一樣缺點，鏡頭俾過嚟依個位置。嗱，出面咧就可以睇到每一條嘅一個風雨連廊，但係佢係可以幫你規避下嘅。你嘅玻璃咧，你可以做嗰啲隱私性嘅嗰種顏色咯。出面睇唔到，但係入面可以睇翻到出面。97平方嚟講算係 OK 噶啦，咁多嘅房間嘅一個使用率。嗱，嚟翻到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，同啱啱嘅差唔多咁大，大翻少少，大咁多啊！呢個位置大咁多。嗱，都係冇飄窗噶，有一說一。福地星譽灣呢個樓盤，佢嘅洗手間係冇飄窗，所以就唔會話浪費。佢嘅馬桶啦，同埋佢洗手盤，同埋佢鏡櫃都係交樓標準。同埋呢個位置啦，都係有預留呢個衣櫃位俾到你。嗱，可以入面鏡頭嚟到呢個位置，可以做一個比較深嘅一個衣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再嚟翻到我哋呢邊嘅一個床位啦。嗱，正常嚟講咧，呢一個就係米半床嚟嘅啫，米八床嚟到我腳呢個位置。嗱，注意我呢隻腳呢個位置，1.8米乘2米嘅大床係完全冇問題，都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如果你話想衣櫃再整大啲、闊啲，可以靠埋過嚟做兩邊落床都 OK。嗱，佢主人房都可以望到呢個 view 啊，都係 OK 嘅。查實就完全係隔音玻璃嚟噶，完全聽唔到出面嘅聲。嗱，呢個咧就係97平方嘅3房2廳2衛啊，而且今期新加推嘅9座咧都仲有搞活動嘅，就係首期低至3000至8000，送3萬蚊嘅一個停車位券，即係你買停車位嗰陣咧就可以用呢張券出嚟抵消。嗱，呢個咧就係97嘅，我哋依家去睇更加大嘅129。好啦，嚟到我哋嘅125平方嘅4房2廳2衛啊。首先我係入戶門呢一個位置，大家都見到啦，一入戶直接見到我哋呢邊嘅鞋櫃，即係等於你嘅一個屏風咁樣之類，所以就唔會話直接望到我哋客廳飯廳裏面啦。當然啦，你睇到我哋呢個嘅鞋櫃，除此之外啊，入面就係放你珍藏嘅嗰啲鞋。即係你平時如果冇着到嘅可以放入嚟，如果你平時有着嘅話就可以放喺門口位置啊。咁我哋呢個125嘅客廳同埋飯廳咧，佢係連埋一齊嘅。佢呢度咧可以放到6至8人嘅一個辦台。再嚟到我哋呢個廚房啦，大家都見到我哋呢個廚房係非常之大嘅，125平方 L 型。嗱，呢度咧就 set 好一個雙門冰箱俾到你。呢邊啲櫃體咧都做好晒，交樓標準，同埋抽煙機、爐灶同埋消毒碗櫃有晒嘅。呢邊仲會有個明窗，非常之舒服。而且呢度仲有個好深嘅一個星盤啊，非常之舒服。我見到啲咁大面積嘅戶型咧，成個人都開心晒。咁呢個125平方，佢嘅一個客廳開間啦，佢都達到3.9米到4米嘅一個進深啊，非常之舒服啊，坐到落嚟，即係可以隨時隨地咁樣嘆翻杯咖啡嚟。咁再睇翻到我哋嘅陽台先，哇，真係啱啱入到嚟見到呢個陽台真係舒服啊！大家睇一睇呢個陽台係咪好深？睇翻到嗰邊，成個陽台嘅一個深度同埋闊度都可以滿足翻俾到你啊！再嚟到呢一個位置啦，我哋嘅鏡頭嚟到呢度睇一睇。我哋呢邊咧再可以放到你嘅洗衣機同埋烘乾機都係完全冇問題。再到呢一個位置啦，再整一個你嘅洗手盆，方便你洗下其他衣物啊，或者係裝啲水淋下花花草草咁樣都完全冇問題。再到呢一個位置啦，再可以放置嗰啲櫃體，完全係冇問題啊！
咁啊，我哋呢個客廳啦，都已經係夠晒闊噶啦。咁啊，再睇翻我哋嘅房間究竟係有幾大先。嗱，我哋呢個係4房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連埋我哋陽台嘅一間房。嗱，呢個咧係可以做一個創意式嘅設計。呢埲牆啊，你可以推咗佢，你嘅客廳會更加大啊。咁啊，再睇翻到我哋呢邊嘅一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嚟到呢邊嘅洗手間啦。嗱，值得，哎呀，好痛！呢塊玻璃你真係要貼一啲即係嗰啲貼紙啊，即係方便自己費事撞到啊嘛。嗱，我啱想講嘅就係125同埋97係有區別嘅。125呢一個淋浴間係會有個飄窗嘅。嗱，呢個飄窗咧，你可以話佢好，可以話佢唔好。好嘅話，你可以放置嗰啲盤啊、桶啊、雜物啊，都完全冇問題。唔好嘅話就係浪費位置咯。但係個空間係夠嘅。呢邊係一整片嘅一個鏡櫃，當然啦，呢個係非膠附標準啊，佢係唔同品牌嘅啫。跟住佢嘅馬桶同埋呢邊嘅洗手盆都係會俾到你嘅。咁啊，再睇翻到我哋嘅細房，亦都係我哋嘅兒童房。嗱，我哋嘅兒童房咧，佢係連同埋個飄窗去打造整個一個空間噶。呢一邊嘅位置咧，佢係冇整到個櫃體出嚟。當然啦，你放心，係足夠大嘅一個位置，可以俾你放置一個衣櫃啦，同埋嘅一個梳妝台啦，或者係書台，同埋一個床頭櫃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呢個125咧，佢係四開間正朝南向啊。另外一間房都係朝南嘅。嗱，夠晒闊，夠晒大啦。你齋見到啲咁樣嘅一個空間，你就知道係咩面積段噶啦。呢個窗睇出去就係南向嘅一個方向啦。咁另外我哋嘅主人房啦，都足夠可以滿足到你啊。嗱，先睇我哋嘅洗手間先。今次就唔會撞啦，因為我哋啱即係唔小心唔留意撞到個膝頭哥。嗱，呢個空間夠晒 OK 啦嘛，跟住再嚟到呢邊。嗱，個鏡頭可以嚟呢邊睇一睇嘅。查實佢有一個飄窗位可以俾你做到咁樣嘅一個儲物架咁樣，都係非常之 OK 咁樣嘅一個空間啊。嗱，整體都係同個客廳洗手間冇乜差異。呢度咧就係整一個 L 型嘅一個衣櫃，係冇問題嘅。你可以再褪出翻少少，即係唔需要話由呢度嚟到呢度成米半又多啊！應該差唔多米半又多嘅一個闊度，唔需要啊，太浪費啦。我個人提倡咧就係即係點樣實用點樣去用，而唔係話去浪費空間。你呢個嘅戶型，因為呢個戶型咧，佢係一字型四開間朝南向，非常之舒適嘅一個戶型嘅。嗱，呢個125嘅主人房啦，佢係一個 L 字型嘅一個飄窗嚟噶。呢個飄窗可用性同埋利用性都係非常之高噶，包括你嘅轉角飄窗啦，依然係可以做到一少少嗰啲即係放置嗰啲衣櫃啊，或者係櫃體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噶。呢度放到個1.8乘2米嘅大床，再重點嚟啦，我哋每一個戶型咧，佢嘅空調都係會有嘅。嗱，我哋呢個125平方啦，佢總價落到嚟都係150萬到，單價12000。嚟緊今次咧，我哋推出嘅9棟啊，亦都係可選擇非常之多，而且仲可以交誠意金預留你中意嘅一個樓層同埋咧，我哋今次咧就誠意滿滿嘅優惠咧，又非常之多喎。咁啊，同大家講一講啦。放低台手機，拎住台手機有啲攰。嗱，我哋今次加推嘅呢個9棟啦，佢有2個戶型係97嘅，併埋一齊，跟住兩邊啦都係125同埋127，戶型係一模一樣，相差1到2個平方，就係我哋啱提到嘅125平方嘅4房2廳2衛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戶型啦。咁優惠有乜嘢咧？
同大家講講。第一個低首期，低首期低至幾多？2000、3000，哇！講你都唔信啊！3000蚊你就可以買到一套97、125咁樣嘅面積段嘅一個屋苑，其他部分全部月供俾晒你。例如呢個125，你首期亦都係大概3000零4000蚊，咁月供30年都係大概6000至7000蚊嘅一個首期。你話抵唔抵？容唔容易上車？咁97平方總價亦都係大概110萬度嘅啫。所以話呢個嘅優惠方案非常之有誠意啊！咁呢個係第一個啦。第二個就係送全屋嘅家私，即係直接拎包入住。因為我哋本身就係精裝房，精裝房再加埋呢啲家私嘅話，你直接孭住個包或者拎個席入到嚟瞓覺，完全冇問題啊！或者係你中意旅遊嘅，咪去購置嗰啲咩旅行嗰啲，即係嗰啲蒙古包啊，嗰種類型直接放到入嚟，你就可以瞓覺噶啦。嗱，呢個係第二個。咁第三個呢邊嘅商場亦都係非常之近啊，落樓就係啦。當然吓，我哋呢邊咧都係實事求是嘅。我哋呢度嘅商場啊，就係去到明年嘅9月份，或者係去到明年嘅12月份，呢個商場就正式營業啦。咁另外，我哋呢棟嘅交樓時間咧，就係明年嘅9月份至11月份就可以交樓啦。咁我哋現成嘅一個商業有咩咧？開車出到去5分鐘就可以去到電力嘉禾城，或者係10分鐘就可以去到金灣嘅華發商都，非常之近。咁樣嘅一個商圈就喺你屋企門前，而且我哋隔籬仲有60萬坪嘅一個濕地公園，同埋我哋旁邊有一條景觀河俾到你，所以亦都係非常之舒適舒服。咁樣嘅政策，咁樣嘅一個首期，你滿唔滿意呢？嗱，今期我哋呢個樓盤就睇到呢度啦。如果想了解詳細嘅資訊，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喺我評論區度留言。咁今期節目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